大家好，上星期我做直播嗰陣咧，就有觀眾問我可唔可以拍一個夜晚放工簡單晚餐？冇問題，今日就教大家整一個非常之簡單而又比較健康嘅晚餐，就係蘑菇小漢堡，口爆汁。材料非常之簡單嘅，材料有蘑菇、蝦滑、車打芝士、車厘茄同埋生菜。嗱，我哋今日用咗呢個一口蘑菇嚟到取代咗呢個包皮，冇咗碳水，咁食多幾粒咧都唔怕肥啦。同埋呢個大細咧咬落去，一口爆汁，好正噶。嗱，首先我哋洗乾淨晒啲菇啊、菜啊、車厘茄先，啲蘑菇就抹翻乾淨。我哋搣咗中間個頂出嚟先。嗱，我而家做9個漢堡，所以咧我哋用到18粒蘑菇嘅。我哋攞2-3塊芝士，我係切2刀。車厘茄切片啦，頭尾嗰啲細細塊食咗佢先。我哋將個蝦滑咧放入個擠袋度。我開個火先，少少油啦。我哋煎香佢先。煎到差唔多金黃色，我哋反轉佢先。我哋拎走9件啦，跟住我哋擠上呢個蝦滑。我哋反轉啲蝦滑先，用個細火煎一煎佢。好，煎到金黃色，我哋反佢先。俾少少鹽啦，俾啲黑椒，加啲茄汁啦，沙律醬，加塊生菜、番茄、芝士。想香啲咧，可以讚少少紹興酒嘅。好，揀翻個蘑菇上去先，再攞支牙籤拮住佢。完成。玩快完成呢個放工簡單晚餐啦！蘑菇小漢堡真係好少喎，一啖食得晒啦。做法咧非常之簡單，而又比較健康嘅。得試下先，一啖食落去。哇，好好味！我最中意嘅一口爆汁啊！用咗蘑菇嚟做個包皮，煎香咗佢，有啲蝦肉啦，有菜有番茄有芝士啦，哇！直頭係漢堡咁嘅樣啊！一啖食落去，我呢個漢堡咧就冇碳水嘅，真係食多2粒都唔怕肥。呢度9件咧夠晒1至2個人食啦。不過咧好肚餓，而家一趕都食得晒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蘑菇小漢堡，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、訂閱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好香啊！
真係好似食緊漢堡咁啊！做晚餐又得，做派對小食又得，得咗。